講一講今期咧，你 check 入邊啦，應該有兩本嘅咁樣。咁你除咗呢兩本之外咧，係 Hello 隨便錯係啦。咁你除咗有呢兩本咧，喺出面係今日2.1。咁我哋如果有啲同學就寄咗俾你啦。咁如果唔係寄俾你嘅話咧，就係 online 版嘅。online 版咧同你對一對，因為同學成日都話對唔到啲筆記咁樣。你可以睇一睇入邊嗰啲先，係唔好等我。咁你見到咧就 online 版本嘅同學咧就係作文班，咁你咧就我哋就幫你斬，即係幫你分開咗4份卷嘅咁樣咯。咁你見到咧配套就成本過㗎啦呢一度。咁除咗成本之外咧，咁呢度有晒啦，我哋就會用嘅，而家用咗呢個先，跟住就會個主筆記咁樣，知唔知道？見唔見到？即係有啲同學，咁我哋主筆記咧我都幫你分，因為你哋話好大啊嘛，咁樣，咁所以我哋就你見到我哋陣間就會由第2頁開始咁樣講嘅，咁樣咯，你睇到咁就會係講咗呢度嘅一啲文先嘅，咁樣就拆咗出嚟，係啦，你睇到就會教咗你一啲嘅點樣俾建議啊咁樣嘅框架，咁樣得唔得？呢個就係我哋如果你係用電子版，你唔係記或者乜嘢，同埋記住我哋上4堂嘅，就算譬如你之後2、3、4堂都要用翻第一堂嘅筆記，我教唔晒嘅，都係好似呢啲嘅地方，好冇？好，咁冇問題嘅話呢，我就唔講咁多呢啲嘅班即係介紹班務啦，嗱嗱聲去。好，首先呢，呢度呢就幫你準備咗超級多過去咁多年嘅一啲唔同嘅主題啦，咁樣咁咧其實分咗2個部分嘅，你見到咧就係第1至到第10頁咧寫低佢，第2至第10頁啦。其實咧就會係一啲我就會覺得係總結先嘅，跟住11頁之後咧就係全部咧就係啲詳細 point 咯，咁就唔同嘅主題去到72啦，咁樣教唔晒嘅都係，咁咧就會係詳細版本。咁我哋會精選喺作文班嗰度精選，咁有啲咧就要靠你自己睇啦，好冇？再提多一次講咗個配套先，呢一個例子集成天書咁樣啦，係呢啲名嚟嘅啫，係用到得噶啦。好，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一齊全部人一齊睇下啦。我哋講咗個總表先啦，好冇？我想介紹多啲名俾你作文素材嘅，由第2頁開始啦，呢度嘅作文素材。好。即係我哋個精選必表，第一個主題咧就係 pop culture，記住帶熒光筆，好唔好？我見你哋係啦，多啲用熒光筆間低先啲重點啊咁樣。日本咧，我想你學一樣嘢啦，即係一啲 idea 啦，就係叫 Cookery Club 啦。咁咧 Cookery Club 咧，我就想講俾你知咧，英文上咧有一樣嘢咧，就係一個名詞叫101。咁咩叫101咧？101咧就係叫做 Louis 有冇聽過呢個101？係啦，呢個咧就叫 Introduction to。OK，咁呢個就係想你學超好用㗎。例如你，因為點解咧係嚟自於大學嘅？因為你之後讀大學咧，其實佢就係即係全部都係用101咁樣嘅形式嘅，係即係 Introduction to 咁樣咯。譬如如果你係想讀呢個會計嘅 Accounting 101，瑜伽嘅 Yoga 101咁樣啦，咁其實全部都一樣嘅咁樣。咁所以咧，你就可以用咗呢個方法去寫先。咁我哋就譬如呢個 Sushi 101嘅 workshop，咁呢個就係個 idea 啦。咁我哋就可以去示範 demonstration 嘅中文咧，就係示範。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度咧，就係可以有一啲叫做實質嘅練習 hands-on practice 咁樣啦。咁呢個 hands-on 咧，就係講係手把手嘅。好。好似我哋而家作文嘅 workshop，其實就我哋呢方面比較 hands on 啲咯，就唔係同你喺度吹水講一堆嘢咁樣。咁呢個咪就係叫 hands on 咯。第二樣嘢想你嘅嗱，呢啲日本好熟嘅 manga，自己儲3個例子，你自己嘅最新嗰啲嘅英文，我冇你咁勁啦，而家得唔得？我都已經夠晒啦。Spy and Family 啦，係咪？跟住而家嗰啲我已經一個唔識㗎啦。OK，佢打後嗰啲加油係啦，譯翻啲英文。唔知有個有把刀嗰個嘅係咪？嗰個鬼滅之刃我知啦，係咪？但係而家仲有個鋸唔知咩嘅 Netflix 嗰啲我都唔識啦。咁你就譯翻你自己有興趣嘅，原翻英文。冇興趣嘅，你知道呢啲咪夠咯，唔使學㗎啦。
咁然後咧，有啲同學中意煮嘢食嘅，咁你可以去睇，譬如我哋會唔會需要有一啲叫 compulsory 嘅 cooking classes 咧？好啦，一定要儲一啲香港，你嘅優勢喺香港啊嘛。咁譬如咧，有啲咩咧？就係雞腳啦，OK，跟住唔係雞腳，即係鳳爪啊，咁得。仲有咧，嗱，呢啲係因為啲外國人會覺得好有趣咯，可能香港特色咁樣啦。呢個知唔知咩嚟㗎？呢個龜苓膏，好搞笑，中文好差，交俾你啦。咁你可以儲下呢啲字嘅，好冇？咁另外咧就開始貴少少啦。嗱，你英文科老師係即係我都話中意香港，係咪？所以選擇留喺香港。咁佢亦都係一個好有享受、好奢華嘅 luxury 嘅。例如呢個咧就係魚翅啦。咁除咗魚啊，死啦！我真係英文差，中文差咗好多。魚翅，咁你就幫我寫個翅字啦。好。你知唔知我差到係想寫呢個咯？但我知道唔係呢個，係咪？唔好笑我。咁你幫我自己寫啦。仲有呢個呢，就係鵝肝啦。好，咁你呢啲嘢呢，你就可以盡量去儲，唔係叫你背晒嘅，即係你每一個都有少少。咁其實你講嘅就係我哋以前，譬如可能前嗰幾堂呢，我哋嗰個作文 writing 呢，好缺乏嘅地方咯。咁樣得唔得？咦，我好似又未開。咁我哋就打翻開嗰個地方啦。點解會熄咗嘅？好，你等我陣啦，咪開晒嘅咧？係得，我驚俾人嘈。好啦，冇問題。下一個一定要識嘅就係呢個周星馳咁樣啦。咁周星馳咧，哈哈哈咁樣。咁你英文老師係好中意嘅，咁所以你一定要記咗佢，得唔得？周星馳最出名嘅少林足球啦，係咪？咁啊，你就記多少少啦。少林足球英文叫 Shaolin Soccer。好，跟住仲有咩嘅作文呢？咁係要識嘅呢，就係喺我哋咧，譬如 Blue Eyes 啦。咁咧原來咧喺好多 Asian 嘅眼中咧，佢哋就會好，我哋叫崇洋啊，即係覺得咧藍色眼睛係特別好嘅。咁呢個我哋叫 Blue Eyes 咯。解釋俾你知，即係介紹多啲嘢俾你。我發覺即係唔係好夠啲 idea 係咪？國際嘅電影節咧係威尼斯嘅。仲有西班牙好出名咧，唔記得咗點讀，係啦，因為唔係英文嚟嘅。你可以記咗呢個 term，係總之係嗰啲海鮮法，香港都有嘅咁樣啦。咁你記咗呢個，譬如 Spanish food，跟住你加個引號就得㗎啦。就算你串錯，老師都唔會怪你，因為佢唔係英文。記住呢個就呢個難，呢個少見啲同埋難記啲，呢個易啲。好出名嘅喎呢個係啊，即係嗰啲招牌海鮮飯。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咧，我哋就會叫做係真人。係啦，真人表演啦，咁樣咁咩叫真人表演呢？咁其實就係簡單嚟講呢，就係佢聲稱係冇 script 啦，得唔得？咁但係呢，其實係 scripted 嘅。好，咁然後呢，呢度都可以嘅話，咁就係有好多嘅真人 show 嘅咁樣。咁我就想呢度係其中一個有一個叫做 Fear Factor。咁咧就係話啦，呢度你見唔見到 Fear Factor 咧？佢有個特色嘅，即係見唔見到呢度 alliteration 咯，FF 好恐怖嘅，你見到呢個咧 Prime Time，知唔知咩叫 Prime Time 啊？黃金時間係啦，黃金時間 Prime Time 真人 show。電視以前而家冇㗎啦，係啊，即係以前電視咧好着緊嘅 Prime Time 咧，一般嚟講咧就應該會係8點到10點嘅，因為而家有即係串流平台嘛。咁咧佢就呢個例子，呢個第一個例子真人 show 啦，好恐怖嘅係外國，就係要生吞 swallow 係吞啦，係咪即係 eat 啦吞，仲有一個 cockroaches 係啦，呢個就係外國真人 show 啦。
跟住之後咧，咪就係影住係咪？影住你好多鏡頭，你都有睇過好多呢啲啦。然之後其實咧，我想同你講咧，就係呢啲嘅真人 show 咧，全部都有劇本嘅，你唔好信，得唔得啊？全部都係跟住我成日同嗰啲女仔咧，以前係跟住啲女仔咧，成日都係好大聲嘅，啊真係㗎，咁樣都係，真係原來係有稿㗎，我仲以為係真係真人 show。我真係心諗，原來咁好呃嘅而家啲嘅女仔，明唔明啊？你全部都有稿嘅，唔好信啊！另一個，譬如我幾時係想淘汰呢個人，我想做啲乜嘢，全部都係一個劇本嚟嘅，明唔明白？咁你要講到呢啲嘢啦。咁但係當然，我哋而家唔係講 idea，講例子。另一個你一定要識嘅就係 British Got Talent 啦。咁嗰個 Susan 啦係好肥嘅咁樣，但係咧佢唱歌好勁嘅，得唔得？係你可以自己 YouTube 去留意一下。咁呢都係啲好出名嘅真人 show，考試成日都會講呢啲嘅，好冇？咁啊香港做嘅玩具嗱，你發覺全部都係啲你好少見嘅，完全咧係潮流文化。你發覺你個人係真係完全死啦，我好似乜都唔知咁樣嘅。而呢啲全部都係曾經喺考試都出現過嘅。呢一個啦，一個好出名嘅忍者龜。係啊，咁你一定要識忍者龜咧，係香港做出嚟嘅呢隻，知唔知？咁你要去學嘅。好，跟住仲有咧，就係想你介紹一樣嘢咧，叫做 Urban Dictionary 啦。Urban Dictionary 咧，裡面收錄好多字咧，就喺普通字典裡面成日都揾唔到嘅，得唔得？咁我哋就叫 Urban Dictionary 啦。OK，咁後邊。我哋就喺嗰個新一期啊，即係 Jason 係啊，出去攞筆記係新一期啦，我哋完咗啦，係啊，我哋今日星期六啦，得唔得？今日星期六咧係新一堂，係啊，新一期，好啦，新筆記，好開心，得唔得？見到啊，耶，好啦，呢一度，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啲時間軸喎，知唔知道？真心係啦，我哋呢度咁係我個班啊，咁樣咁咧就係講多少少班務啊。你如果咧要調堂嘅話咧，就你要調堂咧，你就係由即係譬如假設11號呢個今日就係2.1第一堂，咁就係11號至17號，咁你就自己揀翻嗰一樣嘢咯，明唔明白？咁我哋係唔同，因為嗰陣時9月咁樣開學嘅。OK，好，咁我哋就去睇譬如話呢一個中環嗰個摩天輪。咁嗰個摩天輪咧，你都可以去記咯。咁其實你發覺咧，佢唔係一個 copycat。有啲人成日話佢抄倫敦咁樣啦。倫敦好出名叫 London Eye，新加坡咧就叫 Singapore Flyer 咯。咁其實每個地方都有自己嘅一啲摩天輪嘅。好，跟住。Superheroes 啦，有一個主題嘅係咁啊。Superhero 咧，其實全世界都好中意有 superhero 嘅。日本咧，我自己覺得咧係最先有好多 superhero 嘅，由超人打怪獸咧到 Sailor Moon 啦。嗱，點解你 Sailor Moon 知唔知咩嚟㗎？美少女死啦！好擔心大家，呢啲係你啲文科老師好中意嘅嘢嚟㗎，得唔得？佢當年嘅時候。係啊，咁點解？因為你老師係女仔嚟㗎嘛。哎，我俾多啲相俾你，因為冇相咧，好難教到。即係你學校啊講，因為你學校嗰啲老師咧細細個就係，我梗係知啦。佢哋而家做咗老師，佢哋細細個就好中意呢啲咯。美少女戰士唔係呢個啊，係美少女戰士。佢哋細細個好中意呢個嘅，你當係好似即係 Netflix 嗰個即係 Spiderman 咁樣啦，即係啲 superhero，跟住佢哋就會打怪獸咁樣咯。咁佢哋細細個好中意，跟住會扮佢喺度變身咁樣嘅。咁我知嘅，但我學校嗰個老師係男老師嚟嘅喎，講緊佢哋都好中意嘅。翻白眼，係咁，所以咧，我就想你記住，你而家就係記緊呢啲嘢啊，明唔明白啊？我知好似好白痴咁，但係佢係一個考試，你都要學嘅咁樣咯。咁仲有就係而家當然好多咩 Chica 嗰啲我唔使教啦，但係反而我覺得嚟補習就講翻啲舊少少嘅嘢，我哋要長青啦，即係永遠你都要學咯咁樣。咁仲有咧 fashion 啦，嗱條呢啲。嗱，譬如男同學呢啲諗起都驚。好啦，其實咧有幾本好出名嘅雜誌嘅，係啦，Louis 有冇聽過？係啦，即係一啲出名嘅雜誌。一本咧就叫做 Gadgets 啦，Gadgets 咧就係講一啲嘅嗰啲科技嘅。另一本好出名、超出名叫做 Cosmopolitan。第三本咧叫 Vogue，Vogue 本身就係解潮流。第四個咧，呢個冇聽過咧，我就打劈劈㗎啦。OK，係啊，呢個國家地理雜誌唔係咩？National Geographic
聽過啦嘛？國家地理雜誌，咁你就要儲咯。各位同學，我哋作文就係攞呢啲出嚟。你個作文你而家係咪好缺乏呢啲啊？係咪啊？唔係，覺得得㗎啦，我全部識寫㗎啦，咁樣好啦。咁我希望幫到你啦，最重要。好搞笑㗎喎，仲有咧潮流文化咧，最後咧就係講呢個我哋叫做。我哋咧就會叫做一個公仔 hospital 啦，就係有啲人咧佢好中意嗰隻佢自己嘅公仔啦，咁跟住然之後佢就會即係喺香港同埋全世界都有啲其實係一個鋪頭嚟嘅，就叫公仔 hospital 啦。咁佢咧就會去關心，即係佢可以幫佢去即係整翻好佢哋嗰啲壞咗嘅嗰啲咯，即係壞咗部分喺全球都有嘅咁樣，咁就叫 doll hospital。咁點解啲人會咁中意公仔嘅？你冇話人哋黐線啊！點解而家啲人咁中意公仔嘅？點解？點解？將點名字傳到邊度啊？係點名字？哦，係去到邊度？呢邊傳晒啦，係嘛？OK，咁佢隔離啦。OK，好，thank you。好，個公仔點解啊？點解啊？公仔 Jason 點解啊？點解而家啲人咁中意儲公仔啊？係啦，因為而家咧，其實我哋好寂寞咯。即係而家我哋講緊嘅嘢就係一個叫寂寞經濟，得唔得？好 lonely 啊！咁其實就係深層嘅，就係因為 social media 咯，係就係因為我哋嘅一個社交嘅平台嘅出現咁樣咯。好，跟住咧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就